Hello，大家好。咁嚟到6月29號星期一啦，自己喺黃金上面有少少嘅操作。咁就當日 Week Open 呢，我哋就由小時圖開始去睇。咁其實我哋會幾清楚見到一個格局嘅，就係呢一度黑色線啦，係以前 Monthly Open 嘅位啦。我哋可以睇翻，即係都係一啲比較重要嘅位置啊。呢啲 open 啊，收包 open 位啊，咁樣咁都係抹一抹翻低佢嘅咁樣。跟住之後，跟住我哋就用即時嘅概念去睇啦。咁我哋睇翻啦，上星期3、4、5呢一啲位，其實佢喺呢度係做咗一個橫行出嚟噶嘛，頂部一堆嘅底部呢度。我哋可以將個橫行區睇做呢啲位都可以嘅，再拆細去睇就係一個收窄啦，向上第二腳嘅回測啦，一腳兩腳延續咗一段動能向上咯，呢度延續咗一段上升嘅動能咁樣，我哋會見到呢一啲嘢嘅。當見到呢一啲嘢嘅時候，我哋就會有一個諗法，係咪出咗一個 high low 呢？跟住一個 high， 所以同時又到咗黑色線呢一啲嘅 open 呢啲比較重要嘅支持位置啦。好，咁我哋就繼續去睇啦。但係呢一段係出咗一段上升段，我哋都要留意到佢係俾前面嘅互換位頂住咗嘅，佢冇向上突破過任何嘢啦，冇穿到啦，所以仲有一個可能性就係繼續震盪啦。價格其實都係繼續震盪緊，而且我哋會越嚟越清晰咁見到，哇！呢度真係有一堆嘅 liquidity 喎。呢啲係事實嚟㗎嘛，即係呢啲係唔係你嘅判斷啊嘅咩，而係你真係見到呢度又積咗好多嘅訂單喺呢一度。好，咁我哋有呢個 concept 嘅時候呢，我自己暫時就係用一個震盪嘅形式去看待呢件事。同時你要留意嘅係呢一段上升段，如果佢到咗一啲618啊 OTE 嘅位置啊，我哋都係需要少少關注佢嘅。好，跟住事不宜遲就去到即時嘅部分啦。咁我哋即時呢，就一路睇啦。我哋會見到嘅係又係一啲位置呢。嗱，9點鐘落嚟啦，一腳第二腳又係成日講嘅一腳兩腳啊，而且呢個係一個洗嘅形態出現咗，係咪？一個洗嘅形態出現咗，洗完之後佢係接住一段嘅下跌段嘅，佢呢度洗完之後佢係俾咗一段嘅下跌嚟，咁成件事我就覺得咁都幾清晰喎。暫時 OK， 我唔理價格係真係要做一個震盪頂去到底啊，定係用緊呢一段嘅上升段做一個回調618啊嗰啲位置去向上做。但係我哋都會知道嘅就係佢出咗一個高 M， 出咗一段嘅下跌段，將呢一啲嘅 liquidity 清走晒佢，向下打破咗一個慣性。最近嘅 liquidity 就會係呢一隻腳位。而呢一隻腳位係發生喺8點半㗎，8點半，即係你會預想到好多訂單喺呢度啦，因為呢個同時都係一個向上嘅切入位置啊嘛。好，咁有呢一啲嘢嘅時候，我哋就掛盤啦。我自己就直接拎咗嘅就係呢一段嘅下跌段啦，配合啲乜嘢呢？配合咗一個 OB 下跌嘅 OB 啊。同埋上方係高 M 啦，呢一啲種種嘅嘢啦，拎過第一隻腳仔，第二隻腳仔，我自己係48分度入嘅，2點48，係啦，呢啲位入咗，跟住目標睇到呢一隻腳就直接清咗啦，我就冇再留落去啊嗰啲嘢咁樣，咁當日呢，就完咗呢下。完咗呢下，你會見到嘅就係另一段嘅下跌段又出現咗啦，同時都係非常靚仔嘅，喺4點鐘呢度噴落嚟啦，噴到去6點，噴到去5點45分，
即係5點收巴都係一支好有力嘅下跌嚟嘅。咁跟住其實我哋可以做嘅都只係順勢去做嘅啫，我哋永遠都只係順住佢當日行嘅波段去做。咁呢一啲掛盤就嚟得更加嘅 make sense 啦，一路向下，一路向下。我揾嘅就係揾 liquidity， 呢度係 liquidity， 呢啲位置，呢度係前面一啲互換嘅位啦，就變咗。咁其實我自己就掛多咗一下嘅，清 liquidity 啊，守翻個頂啊，跟住再睇落去啊，睇多一格啊咁樣嗰啲嘢，我自己都掛咗嘅，但係價格冇俾到，佢冇俾到向下再衝多咗一段呢，再嚟多一段。咁我就冇再做啦，因為都到咗一啲佢88嘅位置啊，你會見到真係到咗差唔多呢一段上升段嘅88位置啦。咁其實佢有一波反彈啊，又或者佢喺呢一度做翻一個震盪啊，我覺得都係合理嘅。咁成件事已經係有啲尾水啊，而且你見唔到有啲乜嘢特別俾你做啊。所以咁不如等下一日啦，尤其是當日有一 trade 都 OK 咁樣嘅，拎咗個1:2.幾，咁我哋就再等落去睇下會唔會有其他機會咁樣咯，即係第二日會唔會有其他機會咁樣。好，thank you。